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睇我哋嘅片。咁如果未 subscribe 嘅朋友咧，記得 subscribe， 咁啊同埋 like 我哋嘅片啦 ，share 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啦。對上一條片呢，咁我哋就開箱就有關我哋買咗淘寶一個寶馬嘅門抽啦。咁所以呢一條片呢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咧去安裝呢一個門抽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睇個寶馬門抽係點樣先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啦。咁樣呢，而家啲寶馬啊、Benz 啲歐洲車呢，就用晒環保膠，咁所以呢啲車用得幾年呢，就會見到呢啲溶晒，好肉酸。咁樣喺原廠度買呢，就比較貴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呢，就喺強國嗰邊係啦，買咗啲零件翻嚟試一試。咁你見啦，而家一撥，哇甩到咁樣。咁所以我哋今集呢，就係同大家示範點樣呢，同呢個門皮呢換晒呢啲手抽啊甩嘅膠嗰啲位嘅。咁換呢一個門皮其實最主要係點呢？咁首先呢，寶馬五系呢，我哋首先呢係要甩咗呢條 trim 啦，係啦，呢條 trim。咁呢條 trim 呢，其實呢最主要呢就係得啲快插嘅。咁呢邊一個啦。呢度一個為主嘅，咁中間嗰啲呢，其實就唔係主要嘅力，咁但係拆嗰陣時咧，大家要小心，係啦，因為呢度有個 L 扣勾住呢邊嘅，咁如果夾硬扯嘅話咧，呢個扣會斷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咧喺呢一個位手抽前少少呢個位上面，大概呢個位置呢，咁佢有一個倒扣嘅，嗰個倒扣勾得好死，咁如果你夾硬扯嘅話呢，亦都係會扯爛門皮呢個位嘅，咁所以咧呢個位呢，其實咧最好咧就要揾嘢篤一篤。咁而且大家如果揸開 F10 都知啦，呢度有一條燈啊嘛。咁如果你拆咧太暴力咧，係啦，咁咧有機會咧會整壞咗個燈咧，咁個氣氛燈就會冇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吊起啦，係啊。咁啊要小心下面嗰個LED 燈啦。咁我哋首先喺呢度咧吊開佢先。咁同埋小心咧門皮之間咧嗰啲皮啦，咁所以我哋用翻個膠批咧就會好啲嘅，冇咁易傷到佢。咁破咗尾啦，跟住我哋破埋個頭呢個位。咁你見破咗啦。咁中間呢度咧有一個頂嘅，我哋要揾嘢頂一頂嗰個位先。咁中間仲有一個倒扣位㗎嘛。你見啦，其他位咧揾手就 OK 㗎啦。咁樣啦，然之後咧就要褪佢出嚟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先破咗頭呢個同尾呢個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頂呢個勾係啦，要頂咗上去，咁你先可以拉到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點拉都拉唔到，同埋會拉爛個門皮嘅。咁跟住頂完之後咧，就將呢幾隻扣咧逐粒咧揾手拉出嚟就 OK 啦。咁所講話要注意咧，就係呢條 LED 啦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喺下面叫完頭尾，跟住咧頂完嗰個倒扣，就喺上面反佢出嚟，係啦。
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拆完呢條飾件咧，我哋就要拆埋呢一個門呢一個飾件。咁我哋呢個飾件係點樣拆咧？佢又係啦，應該係撬呢個位，然之後咧圍住圈撬掹出嚟。咁全部都係啦，我哋全部都揾膠批啦，係啦，唔好傷到嗰啲門皮啦。好啦，嗱呢個咧，所以點解我哋要行呢度撬咧？要先破咗呢個，然之後咧揾手拉起呢個倒扣咧，咁成個咧就可以咁樣出嚟噶啦，係啊，咁樣出嚟噶啦。咁咧，但係咧要小心咧呢一個 ，sorry， 要小心呢一個，呢一個咧係我哋導光嘅，令到你呢度有光嘅。咁所以咧你撬嗰陣時咧要小心呢一條，唔好撬爛佢。好啦，咁我哋鬆完之後咧，咁要除門皮咧，就要鬆兩口螺絲，一口喺呢度，一口喺呢度。咁呢兩粒就 T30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個門皮咧，係啦，撬開佢啦。咁我哋咧又係揾翻啲膠批啦，圍住個門咧，同個膠釘破咗佢。咁我哋由左下角開始破啦，跟住底下右邊同左邊，咁就 OK 噶啦。就將門皮咧斜高篩完出嚟。好啦，篩完出嚟咧，先除咗一條門鎖呢個歪牙先啦，係啊，呢個歪牙，我拉落嚟，係啦，白色呢個拉落嚟，褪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鬆咗出嚟啦。跟住我哋插電線啦。得完電線咧，瞓喺門皮咧，見到咧喇叭咧下面咧有兩口螺絲嘅，呢兩口啦，同埋咧呢邊又有兩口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咧用工具咧拆咗佢。咁買嗰個門抽嗰陣時咧，咁佢跟咗呢兩支工具仔嘅，咁你哋可以用呢個工具去拆。咁但係就比較唔好用，因為佢嗰個型做得唔好。咁所以如果你自己咧有星批咧，可以用自己嘅星批去拆咧，就會方便好多。咁亦都咧冇咁容易咧整塌嗰個螺絲嘅。鬆咗嗰啲螺絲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咧除嗰個電槍掣嗰個電線插啦。咁呢個電線插咧有啲難掹嘅，我哋咧可以咧用螺絲批咧幫手壓一壓嗰個掣咧，而去掹咧就會容易啲嘅。搞掂咧，成個手抽咧就可以就咁拉出嚟㗎啦。咁而家可以近嘅望一望啦，咁見到咧嗰啲環保膠都真係溶晒嘅。咁所以都真係要換㗎啦。咁嗱，右手邊呢一個咧就係淘寶嗰個啦。你見咧嗰個顏色咧就有啲差異嘅。咁或者咧，我哋要插埋嗰個槍掣咧，拍埋少少睇可能清楚啲。咁插咗個槍掣啦。咁初步而家咁樣望咧，個位咧應該都好相近嘅。咁而家我哋開埋嗰個淘寶嗰個槍掣啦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啦，顏色一樣都係有差異㗎啦。咁我哋要將原裝嗰個槍掣咧，嗰個 switch 咧就換翻去淘寶嗰個槍掣嗰個膠件嗰個位嘅。咁我哋要喺呢4個位啦，剔翻嗰個槍掣出嚟，然之後咧就換過去嘅。咁換好啦，咁可以望一望啦。咁換咗過去咧，個位都好啱。
係嗰個顏色咧，即係始終都係有啲分別，咁都知㗎啦。咁睇翻啲腳啦，啲腳都好啱位嘅。咁一陣一裝咧就知道啱唔啱啊！真係。咁換完個槍掣咧，我哋下一步咧就換個門抽入嗰個膠啦。咁我哋咧揾個膠批啦，撬開佢。咁喺呢位破開之後咧，就順住咧一路路破落去咧，咁就咧可以將佢拆到出嚟㗎啦。咁啊係啲扣咁樣扣住，所以咧我哋攝去撬開佢。跟住我哋將新嗰個啦，係啦，對翻啲位啦，係啦，對翻啲位啦。咁呢度嗰隻馬咧就有少少唔對，咁所以我哋要用個膠批咧幫一幫手，對翻個馬咧先至撳咗入去。fit 位嘅係顏色有少少唔同咯。呢度未撳穩啊！呢度有少少離罅咯，不過摸落去咧，唔戒手嘅，順嘅，係啦，你摸落去一順嘅。都 OK 嘅，係唯一顏色嗰度就係最麻煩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將佢呢個槍掣啦，同嗰個門抽啦，組裝翻佢啦。組裝翻咧，我哋咧將佢咧插翻入去。插翻好之後咧，收翻螺絲佢。咁收完螺絲啦，咁我哋反翻轉咧，再撳多次嗰個掣同個門抽 ，make sure 咧係緊貼嘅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就係呢一個 wire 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勾咗佢先啦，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拉長少少，係啦，咁 OK 㗎。好，勾完黑色嗰個拉長少少，咁就搞掂啦。咁我哋還原翻佢啦，我哋將嗰個門壁動翻上嚟先。勾咗上面先啦，對翻好晒咧，可以拍翻實佢啦。咁我哋裝翻呢啲之前咧，我哋試一試個門鎖 O 唔 OK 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試一試佢 OK 啦，就試遙控先啦。OK 嘅，咁我哋試個 CA 啦。
咁搞掂啦，我哋可以還原佢啦。我哋就上翻2口米仔食啦。咁跟住拍翻個膠片啦。咁啊，拉出少少，將佢線翻入去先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應該係要將呢個前對準個位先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後面撳入去，搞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個 trim 啦，呢度有勾啊嘛。我哋要線入去先個勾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喺上面睇準晒所有窿先，係啦。咁啊搞掂晒啦。另外嗰3道門咧，嗰個做法咧，同呢道門咧大同小異。咁我哋咧亦都唔喺度重複啦。大家只要咧跟翻呢個方法做咧，咁就唔會有問題噶啦。換之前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你睇睇啦，咁啊已經換咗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哋話喺大陸嗰邊買翻嚟嘅雜廠，係啦，即係我哋稱之為頭部件啦。位就 fit 嘅，係啦。顏色就有啲差異啦，咁而且同埋就佢冇原裝嗰隻咁，好似摸住嗰啲，好似啲毛公仔啲 game 皮咁，嗰個感覺係冇咗咯，係啦。佢係 feel 到有啲環保膠，即係啲soft 膠會喺度嘅，咁但係始終嗰個情況就真係冇原廠嗰個咁靚仔。咁但係不過個價錢平好多，咁啊，所以基本上咧而家都係好咗好多咯效果。你見啦，原本係咁嘅色嘅，咁個色明顯咧就淺色咗。咁我哋喺網上面買嗰陣時咧，佢得2個選擇，一個就係呢隻叫做小米黃色，係啦，一個咧就係黑色。咁所以咧，咁呢一個就我哋只可以買翻呢個小米黃色。咁落到嚟開封就見到係個顏色咧係唔同咗，咁但係 so far 都 OK 嘅，係啦，望落去係啦都一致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可能如果換埋呢幾個膠咧，嗰個情況會更加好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嗰個片咧到呢度就差唔多尾聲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未 like 我哋嘅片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